咁屬雞今年其實唔錯嘅，因為你今年咧係蛇年，蛇同雞就相合㗎，合代表人緣好，各樣事情都穩定。如果感情方面，如果拍開拖，繼續拍拖，結咗婚繼續感情係唔錯。不過今年唔係桃花年，能夠認識新嘅異性機會唔係話好大，不過又唔使急嘅。即使單身你屬雞都啦，去到2026咧就你個紅鸞桃花年，所以等多一年就你嘅桃花啦。咁但係唔想等多一年，咁有時咧桃花月份都有用㗎，因為你農曆5月同11月都係重桃花月份。係啦，咁呢啲月份都要把握下桃花㗎，唔使一定要等桃花流年嘅，因為桃花流年有時要等3年啊，有啲甚至乎等6年先有一個㗎，咁咪每年都有桃花月就把握桃花月啦。咁今年吉星有地解逢凶化吉，能化空星之力，將星3台有利權力地位提升，所以今年打工完升職做生意咧比較容易出名或者有名氣，或者人受多啲人尊重。咁今季財帛有利，所以今年屬雞嘅你咧係思想學習投資年。咁如果你係生喺呢個8月8之後3月6之前，有新嘅諗法想去試下新嘅嘗試咧，其實今年夏天係一個好嘅機會嚟㗎。因為短期內呢個25、26、27、3年嚟講對你都特別有利，又加埋今年又有地位提升嘅升，地位提升嘅升咧，升職叫地位提升，做生意都要叫地位提升喎。咁相反，如果你喺生喺3月6之後8月8之前咧，今年個思想學習投資年，即係適宜讀書學習或者買實物為家，投資做生意就唔係話好適宜㗎。咁同埋你今年空星咧就非乎官乎練乎，突如其來官非是非人事不和。咁突如其來官非是非唔一定犯官非㗎，可能亂過馬路俾人罰錢啊，亂食煙啊，或者亂抌垃圾啊。記住啦，呢啲嘢千祈唔好做啊。咁醉酒駕駛就更加唔好啦，嗰個真係官非牢獄啦變咗。咁同埋有粒叫五鬼，五鬼係小人星，陰煞係女小人，所以今年嚟講咧提防女人啦。